我讀嗰個德雅中學，我其實本身係嗰個叩門成功咗嗰個黃帝山，不過我放棄咗黃帝山，驚黃帝山壓力太大。上網 search，如果驚壓力大嘅話，可以去德雅多過黃帝山。廠商會中學。惠僑英文中學。我哋係派咗第幾志願啊？第三。你咧？我係第4志願。呢間中學離我屋企都幾近嘅，所以我唔使咁早睇咯，每日。聖母玫瑰書院。黃帝山。見到呢間學校嗰啲嘢比較適合我咯，學校有好多嗰啲課外活動，而且校風都幾好。嗰個地理位置都好方便啦，排位都比較高係。我男女校。你想試下女校嘅環境係咪咧？女校嘅話少咗啲男仔去競爭。有冇後悔啊？你真係會好啲難拍拖，會有啲難。我冇諗住咁早拍拖。佢對男仔唔感興趣。我冇諗住咁快拍拖。就有少少驚跟唔上，因為我嗰間中學係幾乎除咗啲中文啊、歷史啊嗰啲，全部都係用英文教嘅。我驚我英文嗰個程度跟唔上嗰邊。梗係緊張啦，一時都會有一個好開心嘅心情。開學嗰陣。識唔識到一兩個啊？識嘅，都認識咗2個朋友仔。我媽嘅朋友嘅女呢，都係同我同一班㗎。我已經知道你已經知道自己邊班嘅，但係就未見過啲同學仔係咪？哦，見過啦。我嗰個分班試英文考得比較差，所以叫我去咗一個銜接班。之後就嗰個 C 班嘅所有人都去晒咯。大概20幾人。即係已經識咗一兩，識到啲朋友咁樣咯，係咪？係。想同啲新同學講啊，身體健康。身體健康點解嘅？身體健康先可以翻嚟受苦㗎嘛，係咪？